聽唔聽到嗰啲喳喳聲 ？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上一次咧就同大家推介咗啦，我哋試驗品牌推出咗4款一個自熱嘅扭扭湯。咁今日咧就要同大家講解一下我哋嘅千年女神素湯係點樣飲嘅咧。首先咧，其實佢都有介紹嘅，順時針方向，大家聽下。好多煙出緊嚟啦喎！咁只要等5分鐘，當大家聽到好似煲湯嘅聲咧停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打開蓋飲湯啦。5 minutes later， 新鮮滾熱辣嘅靚湯就可以飲啦。打開蓋嗰時咧就要小心少少。湯咧，你哋見到係會有一個錫紙嘅染喺度嘅，將呢個染我哋向外邊慢慢去貼。個盒入邊咧係附送埋一個羹俾大家，大家隨時隨地就算唔係喺屋企，隨時可以有羹可以飲到靚湯。嗱，我哋個素湯好足料㗎，你見到啦。有竹笙啦、腰果啦、栗子啦、羊肚菌啦、姬松茸啦、蟲草花啦、紅棗啦，哇！嗱，我哋好多湯料噶，大家就可以隨時隨地飲到咁豐富材料嘅素湯啦。不過咧，我有個溫馨提示大家，千祈咧我就唔好建議俾屋企入邊嘅小朋友俾打開，因為都係比較真係好熱嘅，我希望大家就要小心啦。咁我而家飲湯啦。